家好啊！今日嚟到呢個澳頭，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筍盤，就係我身後嘅秋谷海生活。呢個樓盤咧，總價咧25萬就有交易嘅啦。咁首期咧只需要4萬蚊，月供咧每個月咧800幾，只要一餐飯嘅錢就可以買到呢度。咁啊呢個樓盤咧其實咧生活咧慢節奏，非常之寫意嘅。樓盤咧有呢個小季綠道啦，咁平時咧週末啊，平時有時間咧可以同屋企人去嗰度。踩下單車啊，非常之好嘅嚇，環境又唔錯啦。同埋咧，咁啊，我哋呢度望到海景嘅。我哋前邊咧呢度咧就係一個潮州島，最遠處嗰度咧係屬於李嘉誠嘅港口。平時咧澳頭食海鮮啦，買海鮮咧都係我哋嘅澳頭嘅漁人碼頭呢度。咁啊呢度咧超級多嘅海鮮，而且又平又靚又正嘅嚇。依家咧我哋呢個環式位立面嘅呢個樓盤咧叫海景城。咁啊海景城咧。樓下呢度咧就係一個濱海公園，平時咧過嚟呢度行下街咧都好唔錯嘅。我哋呢度咧其實咧生態咧非常之好嘅，可以見到呢啲白鷺都飛緊嘅哦。咁啊證明呢度咧真係環境又靚，生態又好，先有呢啲白鷺嘅。依家咧話不多說，帶大家咧去參觀下呢個樓盤。好啊，咁先帶大家睇呢一套45方嘅單位。咁先帶大家入嚟先。呢度咧就係佢個玄歸位，係櫃位嘅位置。入嚟之後咧，呢度係廚房位。雖然話廚房唔大咧，咁其實咧煮飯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再過嚟咧就係洗手間啦。嗱，咁呢個洗手間咧，度咧係淋浴區嚟嘅，空間嚟講咧都 OK 嘅。咁啊，馬桶位啦，同埋呢度咧有個洗手盆嘅位置，咁啊 OK 嘅空間。咁再過嚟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客廳，係客廳同埋我哋嘅房間咧係一體嘅。即係一房單位嚟嘅，咁再過嚟睇一睇呢個，咁佢呢做到一個3邊落床嘅1.5米嘅床嚟嘅，2個床頭櫃都有。佢最重要嘅係呢個陽台位，露台呢度咧個景望出去超級靚嘅。嗱，咁前邊咧就係呢個潮州島個位置啦。呢邊咧雖然話可以望到少少嘅呢個村屋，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影響嘅。你話揀翻樓層高啲嘅，其實基本上就睇唔到嘅啦。咁啊，我哋現時咧喺8樓嘅位置。咁你話揀個20幾樓、30樓左右咧，其實景觀就超級靚嘅啦，可以望到山景啦。呢度咧係永久唔會再起樓嘅啦。咁啊個景咧就一定係咁樣嘅啦。所以咧呢個景咧好靚，可以望到海景，又可以望到山景。嗱，咁呢個咧係東南方向嘅，同大家俾個嗱咁可以睇到呢邊咧係東南方向位置，仲有一套咧係東北方向嘅。咁啊呢套咧總價咧同大家報個價先啦。咁呢個首期咧就係4萬蚊，月供嘅話係969蚊啦嚇。咁啊總價咧係27萬。哦，咁另外一套咧係東北方向嘅，帶大家去參觀下先。嗱，呢套咧同樣都係45方嘅單位。呢一套咧係交樓標準嚟嘅。首先咧呢度咧密碼指紋鎖，交樓嗰陣時就有嘅。咁啊門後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咁鞋櫃咧同樣都係咁樣交樓俾你嘅。嗱，咁啊另外咧呢邊咧交樓咧就係我哋嘅櫥櫃啦，上下都有嘅。咁呢個咧都係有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但係佢主要咧係冇嗰個天然氣咧係通到露台位，即係你嘅熱水器咧係有天然氣嘅。咁呢度咧你就要用翻呢個電嘅煮食爐先可以炒菜。呢個其實咧都唔係好大嘅問題，不過都係一個缺點嚟嘅。我哋嘅洗手間咧呢邊咧淋浴區都係即見即所得，依家睇到嘅就係交樓標準嚟嘅，做好晒嘅。咁跟住咧呢一邊咧，我哋頭先睇嘅示範單位咧呢一排咧可以做翻呢個衣櫃，收納空間會多啲嘅。我哋梳化位咧就喺呢個位置啦，望翻呢邊啲電視機啦，隔離呢度咧就可以擺個1.5米嘅床擺喺呢個位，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嗱，最緊要嘅係睇個景觀。咁呢套單位咧係東北方向嘅。其實佢景觀都幾靚嘅。我哋頭先咧，即係我哋嗰度位置咧就海景城啦。現時海景城咧買緊嘅都係7-8千蚊1平方毛坯嘅。咁佢嗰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即係海景，一線海景就冇遮擋嘅。跟住咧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食海鮮嘅地方，漁人碼頭嗰邊食海鮮嘅位置嚟嘅。咁我哋樓下呢度咧後期咧會做翻綠植內營嘅位置嘅。咁啊對面咧前邊咧。佢係會起樓嘅，有機會去嚟起樓嘅。咁如果後期起咗樓之後咧，個景觀咧其實係冇咁靚嘅，冇我哋頭先睇嘅呢個東南方向嘅咁靚嘅。其實咧價錢方面咧佢都有分別嘅。咁呢套單位咧25萬，咁啊首期同樣4萬蚊啦。
咁月供會少啲，800幾蚊就可以買到呢套單位。不過我個人覺得咧，如果揀嘅話，呢邊咧嗰邊東南方向貴2萬蚊，我會首選去揀嗰個方向嗰個位置嚟嘅，會靚啲嘅。同埋咧，佢嗰邊咧係冇遮擋嘅。你揀翻高啲嘅樓層咧，其實咧景觀會更加開揚啲，會更加好啲嘅嚇，空氣都好，又可以望山，又可以望海。咁再帶大家去睇一套大啲嘅單位，咁帶大家睇呢套86方3房嘅間隔。咁首先入嚟之後咧，呢度餐廳，咁啊佢餐廳飯廳位置咧其實都幾大下嘅，咁啊可以擺到4人位。如果你坐6個人咧，都可以擺大啲嘅。跟住咧呢度係廚房位，咁啊廚房位咧就中規中矩，就唔係特別大，不過都夠用嘅哦。咁啊呢邊咧擺咗雪櫃位喺個位置。客廳咧都有3.8米，目測咧都有3.8米、3.9米嘅開間嘅，咁啊都比較闊落嘅。咁重點咧就係呢個露台咧，佢其實咧可以望到山景，跟住咧呢邊南向咧，佢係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包括呢個潮州島啊都可以望到嘅。咁啊呢個方向咧係向南偏少少西嘅位置嚟嘅，見到個景觀咧係 OK 嘅。咁啊揀翻樓層高啲嘅會更加靚啲。咁現時咧我哋喺度嘅樓層咧係6樓嘅位置。咁先帶大家參觀下呢度咧係洗手間位置。咁佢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出邊咧擺咗呢個洗手盆嘅位置。咁啊我哋呢個位咧其實都夠嘅，都可以嘅。咁啊我隻手咧伸開咧都可以嘅。嗱，洗手間呢個公廁位置。咁另外咧呢間咧係發展商送一半面積嘅。佢咧後期咧需要自己封翻個露台，不過呢個景會更加靚啲哦。咁啊可以睇到啦，海景嘅位置啦。樓下呢度咧後期咧都會做翻呢個綠植嘅，係屬於花園嘅一部分嚟嘅。嗱，跟住咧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房。呢間房咧就唔係特別大，不過我覺得咧如果你利用翻呢個飄窗台咧，做翻嗰啲定制嘅床嘅話，會更加空間會更加大啲嘅。位嘅話都有可以做埋呢個衣櫃位都可以做嘅。夠嘅。嗱，咁樣主人房咧就稍為細啲，1.5米嘅床，3邊落床。咁啊亦都係一樣，呢邊都係飄窗台嘅位置，佢送嘅。咁其實咧佢嘅送嘅面積算係比較多嘅啦。咁呢邊咧同樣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嘅。嗱，呢邊咧可以望到成個山景嘅。咁呢套單位咧同大家報個價錢先。嗱，咁呢套單位咧係40萬，咁啊首期咧6萬蚊。另外咧呢套單位咧月供嘅話大概係1400左右，咁單價咧係4500一平方，咁係冇批嘅。如果大裝修嘅話加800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大裝修嘅800蚊就得嘅啦。嗱，咁同大家總結下呢個樓盤。咁樓盤咧門口咧有呢個巴士站啦，搭一個站咧係可以去翻呢個延岩村嘅位置嘅。咁啊喺嗰度咧係可以搭翻呢個西湖出行去翻呢個蓮塘口岸羅湖福田嘅，咁全程咧係要60分鐘嘅時間嚟嘅。咁包括咧我哋樓下咧都有呢個巴士站啦，去翻呢個沙田地鐵站嘅。咁沙田地鐵站係稍為遠啲嘅。咁你話搭巴士嘅話，大概咧都要50分鐘左右呢個公交巴士。如果你自己 call 個車咧，同樣都係要40分鐘嘅。咁呢個咧都係呢個樓盤最大嘅一個缺點嚟嘅。咁包括咧去翻呢個惠陽高鐵站啦，咁呢度 call 車過去咧都需要30分鐘嘅時間嚟嘅。勝在咧咁佢樓下咧都有啲食肆店同埋咧便利店，呢個買菜買餸嘅，咁日常嘅生活係可以滿足晒嘅。包括咧呢度咧，如果你話去翻呢個沃媽，包括呢個濕雞市、海鮮雞，咁其實咧呢度搭車咧過去咧係要10零分鐘嘅時間嘅。其他嘅你話環境方面咧，呢度咧其實咧生態環境係好靚嘅啦，可以望到海景啦，空氣質量好高啦，係咪？咁咪咯，適合比較中意慢節奏嘅朋友咧，係可以揀呢度嘅。如果你話要好熱鬧嘅咧，可能咧就未必啱呢個樓盤嘅。係咯，咁今期咧基本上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對呢個樓盤或者對惠州樓盤感興趣嘅，歡迎聯絡我哋。好，咁啊下期再見，拜拜。